OK OJ very good，OJ 好飲，15蚊4罐 ，nice。喂，講我笑啊！香港青衣長發商場，話呢俾大家聽啊！今日唔知點解完全冇人嘅成條街，好恐怖。係翻大陸翻到咁黐線，你睇下，20蚊份，20蚊份，咁就哇特價區喎，喂荔枝40蚊3磅，好似都幾平喎。佢最平呢個永旺，我介紹大家最抵食啊永旺啊！咁但係覺得呢個商場好似少人過平時嘅，點解好似好恐怖？因為呢度咧，除咗有永旺嗰間百貨，即係我覺得好似全個青衣最平咁滯喎。呢間永旺咯，同埋咧呢個美食城都同人兜個轉咯。可能要買啲乾燒煙味俾阿 B 仔食，俾大家望下啦嚇。咁永旺咧，去到再講而家咧都係一個下晝咩2、3點嘅時間啦。好鬼少人行，哇！有得執埋添。咁呢個位咧就係永旺啦，入到嚟㗎啦，十分之多款式，又平又靚永旺超市10蚊好多嘢都係10蚊雞嘅啫你見下啦，濃湯寶14蚊，唔知平定貴啊？你自己睇睇啦，珠江好陸下有人打嚟即刻咧就介紹俾大家睇睇14蚊豉油7個半，哇好多乜鬼都有喎！呢啲17、18蚊一罐嘅醬油，豆豉鯪8蚊喎，粟米湯8蚊 ，OK 唔貴嘅，豆豉鯪魚22蚊。咁呢間咧都係超值平價之選嚟嘅。咁我可能咧睇薯片啦，哇今日真係冇乜人可以盡情咁樣去行。平時都係好鬼多人嘅，11蚊咯 ，OK 啦，啲薯片中價咯。我爸話買鹽喎，哇咁貴都17蚊嘅呢個，真係假？食鹽多過你食米喎。呢個粗鹽幾錢啊？9蚊啊？睇唔到。哇嚇 Q 死佢先！呢個17蚊，貴到咁，係咪變咗古代咧？好難提煉啲鹽出嚟。金頂乜通心粉9蚊，家樂牌6蚊，黃嫂話唔平。OK， 超其實呢間已經好平嘅咯，我覺得啲嘢唔夠平。OK，OJ very good，OJ 好飲，15蚊4罐 ，nice。喂，呢度有間 QQ 貓貓幾得意，可樂25 ，Jolly Shandy 23，超值。我記得以前咧長發咧有鴻圖同鴻強2間文具店喎，而家仲有冇？零距離是什麼東西？喂，又話去美食城嘅美食街嘅，零距離喎叫做。其實咧呢度裝修咗之後咧唔係好識行，歪 Q 晒。好 OK， 喂有喎。好啦，頭先行咗永旺，行咗文具店而家咧。出發美食城，再影咗2蚊2餸飯咯，34蚊、38蚊同埋43蚊嘅個樣咧，一般啦，即係2餸飯咁嘅樣啦。呢間豐盛燒味好鬼多人喎，喂，雞45蚊半隻，鹽焗雞88蚊一隻，OK， 好似唔錯噃。咁呢度都美食城啦。有分左同右嘅，右面有好多嗰個泰國嘢食左面有啲2餸飯，話呢度前面2餸飯，40蚊同埋45蚊，每多5蚊多一個餸，哇！呢度好多奇怪嘢食。OK， 喂下午茶喎，粉麵，喂係咪呢啲啊？你話？你要啲乾燒煙味似係，一兜兜呢啲係喎，10蚊喎，會唔會食香我哋？好啦，4季冰室，可能買個下午茶啦。有啲咩食㗎？我係咁要俾2條水咯。幾靚呢間？咁呢個商場咧有 KFC，有泰國嘢，有彩豐，
亦都有3碌拎嘅。喂，睇到下午茶喎，貌似 OK 喎，40多元。小朋友食泰式雞柳金邊粉，諗住唔辣嘅，買翻去俾佢食下，試下先。呢度呢間都幾靚，環境都可以。好啦，唔知你到幾多樓噶啦？759啊！即刻望下咩優惠特價嘢先，16蚊嘅呢個抵喎。OK， 哇，好多人喎，今日759，可以行下喎，大家。喂，BB 專食嘅餅餅喎，都係10幾蚊至9蚊一條喎，抵玩。我都話再入去深入研究下啦。Go go go！ 哦，sorry， 杯麵23蚊3個。我想問你有冇食過出前一丁？冇食過，通常食開日清，出前一丁好似冇咁好食，真㗎？感覺上。等等。好，咁頭先有人問咧，出前一丁好食定係呢個合味道啊？個杯麵嘅合味道啦，出前一丁咧差啊，通常冇咁好食嘅，唔使講噶啦，我覺得咋，得罪人都咁講啦。23蚊啊，咩味都23蚊啊，包括嚟出前一丁都係。我而家勁到咧無人收費啊！咁你今條片差唔多啦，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呢間金安都算平喎，金安嘅產品，喂呢啲平喎，利賓納29蚊，紫姆麗25蚊啫喎，超值！呢間真係好平，得閒嚟幫襯下大家。好啦，嚟到彩蛋部分啦，青衣美食城正宗美食城就係呢度啦，但係咧，咦唔同晒樣啦，以前咧左面係咩涼茶，右面係麵包，跟住有啲串燒，有啲咩燒賣嗰啲乜都冇晒而家。咁我哋咧快速影一影。咦就有涼茶喎，咦仲喺度嘅涼茶雞蛋仔睇唔到幾錢先？嚟啦，20零蚊咯，呢啲又寫啦，冇寫錢嘅，咁奇怪冇寫錢嘅點解？咁部皇冠美食有咩食咧？有喂三寶喎喂，雞翼26，三寶16蚊4件。4蚊件，少少貴，可以試下嘅。咁左面咧仲有車仔麵，車仔麵應該係，哇有飯食咯喎！車仔麵有雞翼、魚蛋、豬皮、腸、牛丸、牛腩飯喎。咁差唔多啦，仲有功夫茶。今次覺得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喂，仲有車碌餅喎，16蚊一個，6個85蚊，係咩樣㗎？要俾你睇下車碌餅，幾特別喎。